有冇見到我個雙下巴冇咗？真係冇咗啊！你見到條 jawline 咧？我今日咧就係做呢一部機啦，呢部咧就叫 Emo 機啦。咁咧主要咧就做我個眼睛啦，係啦。因為咧佢話咧我個眼睛咧其實咧比較浮腫啲啊，見唔見到係耷咗落嚟啦？可以咧將呢個位置咧提拉，係啦，用呢一個頭咧可以咧將我嘅雙下巴、面部咧嗰啲嘅水腫咧可以去咗啦，包包面啦，同埋咧個雙下巴咧其實都好犀利，同埋塊面有啲浮腫啊。咁所以咧呢一部機咧係可以幫我哋增生膠原啦，另外有提拉緊緻嘅效果啦，之餘咧仲可以幫我哋去埋個雙下巴啦，令到我哋嘅 jawline 咧會出現翻啊！哇！依家咧阿 Annie 咧幫我咧用呢一個咧機咧呢個頭咧，其實我嚟咧幫我做一個吸脂嘅效果，刺激嗰個底層啊、增生膠原啦，同埋咧依家咧佢有一個吸脂嘅成分咧，你會覺得好似啜下咁樣吸咯。啲客人咧可能會有起沙嗰個效果嘅，但係基本上可能2-3日咧就會退咯。好聞啊！呢個位咧係啦，呢個呢邊我係未吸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影一張相先係啊！我直情覺得呢度咧係直情凹咗入去啊！真係。係啦。頭先咧第一個 step 咧就係叫做吸脂咧，幫你叫做搣散啲脂肪，係啦。而家就再做呢個係叫緊緻嘅排走先，咁跟住咧就再做收緊咧，就個功效就可以更加加倍、更加好咯。微興咯，係嘛？係咪都有啲微電流咁樣嘅呢個？應該都有，係都有微電流，因為我覺得佢暖地嘅個頭係啦，係除咗個面頰之外咧，仲要做埋眼㗎，係啊，眼就轉過第二個頭嘅，呢個頭咧就會比較精細啲嘅呢個頭，係佢連嘅上眼皮啊都係可以做得到㗎，係啊，眼皮個位置咧，下面咧眼咧，下面眼袋個位置，佢哋都會幫你做埋嘅。哇，好大分別，大家見唔見到我隻眼？我眼皮出翻嚟啦，真係我雙眼皮出翻嚟喎，真係。啱啱就做完呢一塊面啦，嗱，其實我哋就做咗3 part 嘅，就係面頰位啦，跟住頸位啦，同埋眼睛位咯，20分鐘度啦。因為咧，如果唔做呢一邊面咧，我就真係大細面出唔到街啦。嗱，啱做完啦，大家咧睇翻我咧，頭先咧個眼睛呢個位咧，我個眼皮咧係耷咗落去嘅，眼皮呢個位咧提升咗啊，見唔見到啊？我個雙眼皮其實好深㗎，跟住咧眼紋咧燙平咗啦，同埋咧見唔見到個虎紋？真係冇咗喎！虎紋咧，其實你當係嗰部機好似個小燙斗，將呢啲紋啊全部咧燙晒咯。跟住咧，仲要咧我個蘋果肌嘅位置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提升晒啊！係成個呢個位咧，我覺得係提升咗啦。跟住最緊要嘅，大家有冇見到我個雙下巴冇咗？真係冇咗啊！你見到條 jawline 咧？係出現翻晒啊！你睇下，我雙下巴真係冇咗啊！嗱，基本上我係做一次咧，你已經係即時咧見到個效果，效果係即時性。大家知道我本身係圓面噶嘛？你而家見唔見到我係 V 面咯，係 V 面噶。嗱，而家我呢個片咧係冇用嗰啲咩美顏啊嗰啲啊，你見唔見到 V 面噶？要想 keep 住翻靚呢一個效果咧，基本上咧啱啱問咗 Annie 啦，就係1個月做2次，同咗 Lux Medical 咧係真係啱傾咗一個 Kylie Fashion 嘅獨家優惠，嗱就可以做當係一個會員價，係做3 part。第一定係眼睛啦，因為眼睛係好暴露年紀㗎。第二就係個面頰位啦，係咪？因為面頰位咧都真係你呢一個蘋果肌咧提升咗，你自然咧呢個虎紋都會淺咗。第3個位必須要係雙下巴呢個位，呢個位提升翻，係成件事呢個視覺效果真係唔同。你見唔見到我而家塊面咧真係瘦咗好多啊！嗱，有一個獨家俾 Kylie Fashion 嘅優惠，可以做到3 part，一個超級優惠價。